喺浙江衛視嘅一個節目《食神八廚大戰》上面，一位廣東嘅廚師帶咗隻養咗128日嘅葵香雞過嚟參賽，食葵花籽長大嘅，所以叫做葵香雞。現場製作白切雞，呢位廚師咧就好認真嘅，浸雞嗰餐水咧，佢精確到用鹽度計去測量鹹味嘅，結果慘被評委梁經倫淘汰。So for me, bringing the best of what you have is sometimes more important than what you have. There was no sauce for the chicken, there was very little seasoning, and I think for me, that spoiled a good chicken. 理由係呢隻白切雞呢，冇搭配任何嘅蘸料、薑蔥或者豉油，乜都冇，就咁一隻雞俾你食。咁呢位廚師嘅解釋呢，就係佢隻雞呢就好靚嘅，好有雞味嘅，唔需要點任何嘅蘸料，就係食佢嘅原汁原味。咁呢件事呢，喺網上呢，有啲廣東嘅朋友呢嘅反應都幾激嘅，又話呢度外江佬唔識食啦，又話評委缺少粵菜專業評審啊。咁啊呢件事都幾有趣嘅。嗱，首先呢，呢位梁經倫先生呢，你唔好睇到佢喺倫敦出世，喺多倫多長大，就當佢番鬼仔先得噶。佢本身個種係廣東人嚟嘅，佢有廣東人嘅血統噶。而且咧喺1986年就已經移居香港噶啦。味道嗰個魚同埋配個羊咧，我覺得咧，其實呢個 combination 我覺得好怪嘅。呢個人咧，佢自己就好中意食嘅，亦都好中意研究美食，自學成才，成為米芝蓮3星嘅廚師。佢2003年喺香港開咗間 Bold Innovation 魔廚餐廳，做嘅係極限中餐啊，加入咗好多創新做法嘅中餐館。係好有特色，好精緻嘅。之前就喺灣仔嘅，2022年就搬咗去中環嘅砵甸乍街。佢嘅消費並唔算平嘅。你想食到飽嘅話，人均消費係超過1000蚊嘅。2025年又喺尖沙咀金巴利道搞咗間魔廚茶室啦，呢間係茶餐廳嚟嘅。咁啊，仲有喺中環雲咸街嘅魔廚新力啦，呢間嘢係食新派潮州菜嘅。呢幾年嘅香港啊，執咗好多食肆噶啦。咁啊喺依家咁低迷嘅市道呢，咁梁經倫開嘅餐廳呢，仍然屹立不倒，足以證明佢有過人之處啦。咁所以如果有啲人覺得佢唔識粵菜，又或者覺得佢唔識白切雞嘅話，呢個係冇可能嘅。梁經倫 ban 隻白切雞嘅時候，由頭到尾都冇話過隻白切雞唔得噶吓。人哋 ban 佢嘅理由係好清楚嘅。係話佢冇搭配任何嘅醬汁啊，係呢個廚師唔得啊，浪費咗隻咁靚嘅白切雞啊！呢位廚師口口聲聲話靚雞係不需要點蘸料嘅，呢個係你個人嘅問題。一隻標準嘅白切雞呢，就必須要搭配薑蔥嘅，呢個係標配。就好似你去食沙西米嘅時候，豉油同 wasabi 係必須要跟住上嘅。我哋去食湛江雞嘅時候啊，除咗薑蔥，仲要有埋沙姜豉油嘅。正所謂再靚嘅鮮花都需要綠葉襯托啦。嗱，白切雞呢，我係由細食到大噶啦，可以講乜嘢白切雞都食過晒噶啦。嗰碟薑蔥或者沙姜豉油嘅重要性，起碼佔咗1/3啊。如果嗰碟薑蔥你調味調得唔好嘅話吓，再靚嘅白切雞呢，都會減分嘅。更何況依家你冇點唔點薑蔥係食客嘅自由，但係你作為廚師，一隻白切雞薑蔥係必須要跟住上嘅。試問你去邊間酒樓食白切雞係冇搭配薑蔥嘅？況且今次參賽嘅呢隻葵香雞呢，400幾蚊㗎，仲要係雞項啫，都唔係扇雞添。你連最基本嘅搭配都冇做到啊！唔淘汰你淘汰邊個？呢啲嘢叫做濕鳩啦，陰溝女翻船啊！咁認真做隻葵香雞，差嗰少少步驟都唔做埋佢。本來白切雞呢就好普通嘅粵菜嚟嘅啫。我哋廣東人逢年過節請客食飯必點嘅菜式就係白切雞。平時有時候懶得去買餸啊，咁就會去燒臘店啊或者茶餐廳斬料嘅，都會買白切雞返屋企食嘅。
咁啊，雞係有好多種嘅，籠養嘅白羽雞咧就最平嘅，餵2斤飼料就可以長1斤肉噶啦。我講嘅係500克為1斤啊，唔係16兩嗰隻1斤啊。但係白羽雞咧就唔可以攞嚟做白切雞噶，一般都係用清遠雞同埋湛江雞啦。養到120日到180日，180日就略為偏硬少少嘅。咁啊，牙口好啲嘅朋友咧就食180日嘅雞咯。咁啊，啲牙力唔係好夠嘅朋友咧，120日到150日就差唔多啦。唔可以韞喺個籠度養噶，要放養嘅走地雞。一般都係圍住一個山頭或者係一片果園裏邊養嘅。嗰啲雞咧，除咗食飼料之外咧，仲會搵啲蟲仔食啦，食啲青草嫩葉啦，仲有五穀雜糧啦，仲有人類食剩嘅青菜蔬果、菜頭菜尾。咁啊，呢種放養嘅走地雞咧，佢運動量係比較大嘅，好多都識飛嘅，要餵3斤幾飼料咧，先長1斤肉嘅。清遠雞咧，體型係細隻啲，頭細骨細，肉質纖維係幼細啲，口感係嫩滑啲。而湛江雞咧，運動量就好大嘅，走嚟走去嘅，體型係略為大啲啦，肉質纖維係緊實啲，口感係更加有彈性有咬口。鮮雞啊比雞項啊更加好食啦，更加有雞味啦。咁啊，如果你想食最靚嘅雞咧，最好係親身去清遠湛江本地嗰啲農莊開嗰啲飯店啊，最正啦！啲雞咧就夠晒新鮮，即湯即整。我就好中意食湛江雞嘅，湛江雞咧都會配一碟薑蔥同埋一碟沙姜豉油嘅，仲有芫茜啦。有啲人啊中意夾住啲芫茜一齊食嘅。咁啊，但係有時候咧，出處啊不如聚處，呢句話係有道理嘅。因為嗰啲功力深厚嘅白切雞廚師咧喺晒廣州，白切雞嘅傳統做法咧就係用清水浸嘅。直到清平雞嘅出現，講到清平雞咧，當然要講到清平飯店啦。喺1940年，廣州西關地嘅清平路咧有2間飯店，紅心飯店同埋圖強飯店。呢2間飯店咧，去到1964年咧就合併為國營嘅清平飯店。專門食雞嘅，去到1981年呢，創出新做法，用白滷水浸雞，浸到隻雞呢骨都有味嘅，呢隻就係清平雞啦。去到1987年呢，就達到巔峰，每日賣出嘅雞呢以千做單位嘅。咁啊，國營店呢，生意做得再好，佢都會蝕錢噶啦。去到2002年嘅時候呢，清平飯店就倒閉結業。咁啊，雖然倒閉咗啦，但係個品牌咧仍然喺國資委手上嘅。去到2024年呢，國資委就將清平飯店嘅經營權咧就授權俾私人企業嘅東湖酒樓重新復活經營，並且聘請原來清平飯店嘅大廚嘅傳人嚟到做總廚，喺廣州荔灣區中山7路1906科技園，即係楊濤科技廣場啊，重新開業。清平雞所用嘅係清遠嘅三黃雞，佢係用白滷水浸雞嘅。到最後浸冰水嘅時候，嗰餐冰水都係白滷水嚟嘅，冰凍嘅白滷水啊！清平飯店浸雞嘅嗰個白滷水配方呢，以前一直係行業秘密，好多人想攞佢嘅配方嘅。佢唔係普通嘅白滷水啊，佢除咗傳統嘅中藥材之外呢，仲加入咗老雞乸啦、雞骨啦、豬骨啦、火腿骨啦、蝦乾啦等等。舊清平飯店嘅時候咧，喺裏面做嘅廚師咧，好多人都知道呢個配方嘅。咁啊，倒閉咗之後咧，呢啲廚師咧就各散東西，各自揾食。個配方咧就流傳咗出嚟。所以時至今日，呢個用白滷水浸雞嘅做法咧，有唔少飯店咧都喺度用緊嘅。比如話喺廣州寶華路嘅文記一心雞啦，佢其中一個老細咧就係當時清平飯店出嚟嘅，所以又係擁有呢份白滷水配方嘅。佢做嘅又係白滷水浸嘅白切雞，所以又係好好食嘅。仲有一間叫做黃記湛江雞啦，不過佢做嘅係湛江雞啊。呢間嘢咧就有啲借鑒咗清平雞嘅做法嘅，咁個配方啊當然冇清平雞咁豐富啦。佢用嘅係簡化版嘅白滷水，比較淡嘅。呢間嘢咧初初開嗰陣就好好食嘅，
搶咗竹溪好多客嘅，但係依家嘅出品咧就下降咗啦。如果你去黃記湛江雞食咧，最好就唔好食佢嗰隻雞項啦。佢隻雞項依家做得麻麻地，不過價錢就比較平咯。佢隻扇雞咧就仍然做得唔錯嘅，咁當然會貴啲啦。其實白切雞咧係要做到啲肉啱啱熟嘅，嗰啲肉咧啱啱離骨，骨髓係要紅色嘅。如果啲骨髓都冇晒紅色咧，隻雞咧就過晒火噶啦。又或者佢用嘅可能係冰鮮雞，咁就唔好食噶啦。其實雞骨裏邊嘅紅色嗰啲咧就唔係血液嚟嘅，而係肌紅蛋白啦。只要啲肉係離骨嘅，隻雞就足夠熟噶啦。咁啊，現時我始終覺得最好食嘅都係清平雞啦，白切雞嘅天花板啊。佢用嘅雞種咧就未必係最靚，但係隻雞嘅鮮味咧就做到一流水準噶啦。包括佢哋調製嘅嗰碟薑蔥，個味道咧都係恰到好處嘅。想食一隻合格嘅白切雞咧，最好就唔好自己喺屋企整啦。喺屋企咧就冇咁嘅條件去製作嘅。再靚嘅雞咧都係浪費，最好都係出去食啦，又或者成隻買翻嚟啦，人哋配埋薑蔥俾你嘅，乾手淨腳。OK，今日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